歡迎大家收睇成趣 TV 啊！嗱，咁今日呢，就帶大家嚟到呢個呢大角咀一個商場。咁佢最近呢，就有個車展，咁呢，就展出咗5部私家車，咁其中有一部呢，就係7人車嚟嘅。嗱，我而家 zoom 咁啲個鏡頭俾大家睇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比較喜歡呢部7人車嘅。嗱，帶大家望下啦。咁咁佢5部車啲價錢呢，都係介乎，即係個車價呢，就介乎喺30幾萬至50幾萬啦。係啊，佢嘅車價就係咁樣咯。咁帶大家落去下邊望真啲裏邊車嘅內籠啦。大家睇下車裏邊個內籠啊，每一架車都望下佢裏邊啦。佢有4部呢，都係啲5人座位嘅，只係得其中一部呢係7人座位嘅啫。咁呢個司機座位嚟嘅。呢部呢，就係7人車啦。呢部紅色嘅私家車。好啦，都睇晒啦。呢段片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段片呢，就記得訂閱本頻道咯。仲有追蹤埋本頻道嘅 IG 咯。咁好啦，我哋下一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